Hello， 大家好，五日啦，星期一读书 live 啦。咁今个礼拜一咧，这个读书 live 咧，你哋见到个 setting 咧，就系其实我唔喺香港啦。咁但系虽然系咁咧，我都即系想即系同大家咧，即系讲埋呢一部书啦，就系John Rockefeller 啦吓。我没有当穷人的权利。咁呢一本书咧，其实我觉得咧都好值得大家买，因为我睇完晒成本书之后咧，其实我觉得有好多嘅，有好多一啲嘅提醒嘅。咁 which 我觉得咧系对大家的人生都應該有些幫助，即係我成日覺得你做咗幾十年人啦，你大浪嘅嘢你都應該識做噶啦。咁但係好多時咧，人同埋人之間嘅競爭咧，係爭一啲嘅細節，係一啲嘅你留唔留意到一啲嘅細節。如果你留意得到咧，你贏埋嗰兩三分咧，咁你其實就贏人哋好多噶啦。咁呢部書入面咧，其實有好多嘅即係我就算我自己即係睇嘅時候咧，我都覺得有一啲位咧，其實都幾 hurt 濕我哋嘅，即係都一定係幾即係幾 hurt 濕到我，即係對我係幾有幫助咯。咁所以咧，就想同呢一度啦，就同大家咧，即係都可以就係分享一下嘅。咁即係過去我哋睇書都係同一啲嘅社會時事掛鈎啦嚇。咁其實做人和一個國家，即係成日啲人即係成日都有啲嘅哲學家嚇，一啲嘅大智者話，即係自覺有如烹小鮮。其實某個程度上面咧，個道理咧都係一樣嘅。咁啊呢一度咧，嗱，我想同大家睇一睇嘅咧就係、Rockefeller 咧，佢又介紹多一次啦嚇，佢係美國人啦，係做石油生意啦，係即係一個石油嘅巨富啦嚇咁樣。咁正如我之前咁樣講啦，即係中意睇佢嘅嘢，唔係因為即係話你要發淺寒啊，係點樣樣，而係如果你學到一啲即係佢哋一啲嘅智慧嘅話咧，其實可能真係可以幫你趨吉避兇嘅喎嚇，即係賺大錢就當然係即係大富就有天啦嚇，但起碼都小富先啦嚇，小富都係除咗有劍之外咧，都係有你自己嘅智慧嘅。咁佢其中呢度咧有一度佢，我覺得佢講得好好嘅咧，即係佢講啲人咧揾對手啊嚇，揾對手咧有好多人係中意。正常嗰個競爭嘅 rule 咧，就係強者就揾強者挑戰，弱者就揾翻弱者挑戰。咁又或者揾一啲即係你 hand out 嘅話，即係同你差唔多 grade 嘅人啦，或者低過你嗰啲人啦。咁冇咁大壓力嘅嚇，即係你嗰個嘅成就感會大啲啦嚇。即係如果你下下都打大佬嘅話，其實真係有好多人第一冇咁嘅信心嚇，第二咧亦都係會驚嘅。咁但係咧嗱，佢會咁樣睇喎，即係佢話咧。強者揾強者挑戰，弱者揾弱者挑戰，這個其實就是競爭場上的規矩。但是其實如果是強者的話，其實很多時候都喜歡給都幫中意咧，就係幫自己揾一個有實力嘅對手，係去提升自己嘅速度同埋潛能。佢話咧咁樣樣咧，先至能夠發揮最佳嘅實力。即係佢嗰個睇法咧，就係話，與其你做生意嚇，即係其實我覺得做生意、做人、做事都係同一個嘅道理。你每一日都會有唔同嘅挑戰啦嚇，你每一日咧都有唔同嘅人嚟 challenge 你。與其你驚嘅話咧，你一定要提升自己嘅實力。而提升自己嘅實力咧，其中一個咧就係揾一個好強勁嘅對手，將佢當作係你事業嘅催化劑，督促住你咧就勇猛直前。咁其實呢一句説話咧，先唔好講點樣喺人身上用得到啦。即係其實我有時會去諗，譬如香港過去都係咁。香港過去喺英治時代，即係一路發展出嚟啦，即係有一個小漁村發展到今日嚇呢一個嘅亞洲金融中心。所以你即係嗰樣嘢咧係。即係唔係點講咧？即係唔係好彩做得到嘅？喺中間其實香港係經過好多好多嘅挑戰。你諗下成個東南亞同你有幾多人係想 replace？ 譬如新加坡一路都想 replace 㗎，咁但係一路都唔得，直至到香港自己自殘。你話新加坡係咪即係嗱？我冇意貶低新加坡，不過我覺得事實就係咁，就係香港其實嗰個嘅優勢有好多，有一個好嘅發展啦。即係我哋而家講緊有好多，可能你都會覺得係啊，都好似以前嘅事。但 anyway。呢個的而且確係香港一路係自己靠自己發展嘅優勢，政治啦，我哋英文，就算你話我哋香港人英文差咗，係全世界都差咗噶啦，極啲都唔係淨係你差，但係你差極，其實你都好過好多東南亞周圍嘅地方啊嚇，咁
法治啦，香港人本身嗰個嘅 flexibility 啊，即係做嘢嗰種嘅彈性啦嚇。喂，其實好多地方嗰啲人咧都做唔到嘅喎。咁所以其實即係你點樣樣係可以催化到香港有咁多嗰個嘅優點咧？其實其中一個嘅我自己覺得咧，就係香港一路發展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係同歐美，即係比你更加大、比你更加成熟嘅經濟體去做生意，同佢哋打交道。其實呢個咧就係你成長嗰個催化劑。你試下你來來去去做生意，你都係一啲渣過你嘅嚇，即係撈嚟撈去都撈一啲渣過你嘅嘢。你發展冇咁快啊，你個人咧個眼光冇開得咁快嘅，即係你冇咁醒目噶嚇。咁所以呢個就係話你同一啲強者去 get along， 或者你同嗱強者誒商場上面做生意，其實就係一種嘅競技嚟噶啦嚇。你做得到你就賺得到，你做唔到就隨時都蝕啦，係咪？咁所以都是一種的競技來的。那所以香港一路我覺得為什麼會其實在比起亞洲其他國家直至到我們自殘之前呢，其實我們都發展得好過其他東南亞的國家。因為我覺得其中一個很大的原因呢，就是香港一路以來呢都是跟這些的歐美的做生意，即是做香港的跟歐美做生意，那全部都是一些比香港更加完善的經濟體，發展得更加 sophisticated 的經濟體。他們各方面無論是 IT 啊、law system 啊、語文啊、government 的 efficiency 都會比香港好嚇。咁你香港咪一路發展嘅時候，你就一路你就會加速咁樣樣嘅成長，加速嘅發展。咁而家你調翻轉頭啦，即係而家你睇翻啦嚇，即係最近咧都熱烘烘嗰個嘅新聞，就係美國國會眾議院以壓倒性嘅結果通過香港經濟貿易辦事處，即係經貿辦嗰個嘅印證法案，就是授權美國當局咧，認為香港不再係享有高度自治的時候咧，可以取消呢一個嘅經貿辦的特別待遇，甚至關閉呢一個嘅辦事處。嗱，呢一個咧，其實咧喺香港即係最近就有即係好多討論啦。其實我自己咧，即係會去咁樣睇。咁你對於香港嚟講 ，definitely 啦，係唔係一件好嘅事？如你要同歐美嗰種嘅切割咧？不單止是經濟那種的那個的打擊，是整個香港呢，你就真係你諗下，有高端的朋友，有強的競爭度，所有你 look upon 要學習的人，你不去 get along with， 你調翻轉頭，你去柬埔寨、越南，你話是不是一個超級的大退步啊？過去香港可以成長得咁快，好像 Rockefeller 話齋，就睇下你 get along with 啲咩人，你同啲咩人打交道，你同啲咩人做生意，你同一啲強仔嘅話，就算你呢單生意衰咗嚇，做唔到，你都學得醒目嚇，你知道自己應該爭啲乜嘢嘢，呢個咪就係你快速嗰種嘅成長咯。你如果揾到一個咧係一個有實力嚇，比你更加強嘅競爭對手嘅時候咧，其實你係你個催化劑嚟嘅，你會發展得好快。咁如果你而家 close 曬呢一啲嘢嘅時候，咁第一對於香港嚟講，即係可能隨時會其他國家都會仿效，咁你又真係孤島啦嗰陣時候嚇，咁你就即係西方社會冇人同你玩啦。咁你調翻轉頭嚇，你同其他啲譬如中東咁樣樣，你未有耐發展得到啦。你去東南亞，特首話喂去邊度啊？去耶加達啦，做呢個經貿辦。我覺得咧，呢個其實咧唔應該係香港嘅一個選擇咯，即係其實係唔係應該香港應該再主動一啲，即係同中央即係講，喂香港真係唔應該夾喺即大國之間做一個博弈嘅波，俾人踢嚟踢去啦。你新加坡佢哋咪就係話香港而家嚇，你就真係變咗個波啦，俾人踢嚟踢去。香港係咪唔應該做呢一樣嘢咧？當即係就算即係呢一個嘅大陸同埋呢一個嘅美國係有好多嘅即係不咬牙嘅情況底下，其實不應該透過香港去做一些美國不 OK 的事咯。你應該是不是將香港盡量抽出來呢？我覺得這個是不是應該是特首應該強烈跟中央是去即是表達的呢？因為如果不是你香港緊貼這個的中央的政治路線的話，你一定反艇，而你的反艇的選擇就是我去越南啦、柬埔寨啦。我覺得這個即是大鑊啦，即係你諗下，如果係咁嘅話，即係大家一齊坐緊一條沉船咯。呢樣嘢 ，after all， 我覺得唔應該係香港選擇，亦都唔係香港嘅唯一嘅選擇咯。香港嘅選擇係咪可以做翻
我哋過去做緊嘅角色咧，盡量唔 involve 咁多，即係唔好，即係對於就算大陸同北京，或者大陸同美國嘅一個 conflict 嘅時候，香港係咪可以 step back 多啲咧？即係大陸鬧美國係咪代表即係我哋要跟住即係擘大個口一齊鬧咧？喂，咁其實可唔可以好似以前咁樣樣 keep silent 咧？即係唔表達得唔得咧？即係可唔可以有翻呢個空間咧？我覺得係咪香港特區政府可以即係向北京係去表達呢一個想攞多啲空間嘅呢一個嘅要求咧？即係你如果緊貼嘅話咧，咁你就真係將香港是打入地獄的了，是不是？因為你過去不嬲都不是這樣做的嘛，而你說今天不跟強勁的對手玩，不跟歐美做生意，那裡是人又多，錢又多，所有東西都是 advance 的，你我都說了，就算你做不到這一單生意，喂，你都學習這樣可以即是更上一層樓啊，是不是？那你總沒理由啊，今天那些人我們現在此路不通，我們全部是去一些即是給你去發展多30年都未有香港即係一半咁樣，咁呢個其實真係唔應該係一個嘅選擇咯。咁所以就係話我覺得應該香港有其他嘅選擇，係咪啊？即係唔係話好似而家咁樣，而家個政府咁樣搞咧，就好似香港就係、是、唔同歐美之後，我哋就冇選擇啦，就一定要去越南啊，即係柬埔寨啊呢一啲，咁我覺得除咗呢樣嘢嘅話，係咪多一個選擇？就係應該係李家超政府可以向中央即係強烈啲係去即係表達，喂，其實可唔可以俾香港做翻，即係有翻多啲嘅空間咧？即係唔需要緊貼咧，係咪？咁對大家都好啊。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咧係即係希望即係政府會即係都會諗嘅一樣嘢啦，同埋如果你真係話去到切割得咁乾淨嘅話咧，咁我覺得香港嗰個發展咧，其實係會好令人擔憂。都你之後你話係咪十年，即兩三年，即政府有啲即出嚟講話啊兩三年啦，即係香港而家嗰個嘅經濟狀況兩三年係可以改善。其實係冇可能兩三年可以改善㗎。即係你諗下你自己發展到今日，你都係150年個小漁村一路發展到今日，你而家要重新再去找一些新的夥伴，要超越你現在做開那些歐美市場的，你在哪裡找？地球都沒有，地球上面都沒有，那你怎麼找？所以我覺得這件事是不 realistic 的。我覺得就算在工作上面，我也都可以提醒大家，或者給一點點 heads up 大家，其實你遇到一個強勁的對手其實是一件好事，因為你加速成長，就算輸你都一定是成長的，你一定會學到人家怎樣做事做得好，有些什麼叫 good quality。 其實很多時候一個人的學習，你說我經常都覺得讀書靠這個上學呢，其實是不可能的，即是 你教到你多少東西。其實人生有很多的學習是你一路做人一路學，你那些 skill set 是一路做人一路學。那我自己經常都很推崇就看書，我覺得這個世界上所有的問題都在書本裡面是解決，而另一個呢就是你去找一些大老虎去打，找一些不是大老虎，找一些的即是打大佬，即是好像那時候王維基，那他那時候明明就是打贏了這個的那個叫什麼CSL 是不是，那就是這個的那個叫什麼呢，就是那些的 IDD 呢，因為以前 IDD 很貴的嘛，原來它有一個回撥的方法，整件事是可以便宜很多，那這個就是贏了一仗了。那你說實力是不是懸殊？實力是懸殊的，但是贏了就是贏了，是不是贏了第一步之後它就會 open up 很多的機會，很多的商業的 partner 會有興趣找你去做。所以呢，即我覺得不要怕說自己我跟這個對手是不是實力很懸殊，有很多東西要打贏一個對手或者打贏另外一間公司，其實都不一定要下下正面衝突，下下都不是說我得30個兵你有3000個兵我一定撲街啦，其實不是下下都是這樣，其實是有很多方法，有很多聰明才智你自己可以用，不過看你自己有沒有啦。另外呢有一個呢，他 which is 他同即係佢寫呢，我覺得係好有意思嘅，佢就係話呢
每一個人咧，成日都想擁有最好。其實咧，往往咧最好咧就係一種嘅貪心。當你遇到好嘅時候咧，其實你唔一定要再貪撈，話我要揾到個最好。因為咧，如果你一貪撈嘅時候咧，你就會錯失呢一個機會噶啦。即係因為你其實你已經有手頭上面嘅 offer。唔差喎，喂！但係我想 wait for 一個更加好，咁結果咧，佢話最好往往咧就係好嘅敵人嚟㗎，就因為你想要追求更加好嘅嘢，而捨棄咗你原本可以捉住呢個好嘅機會，咁嘅機會咧就係流走啦，好快就流走啦，一流走咗之後咧，其實你就翻唔到轉頭。呢樣嘢咧其實係 apply 喺所有嘅嘅狀況嘅，我覺得譬如。賣樓是一個好的例子，即是現在香港的地產市道，即你已經看到即已經很暗淡了。其實還有很多人都說，喂，其實中國過去的發展機會，如果你現在你不在大陸發展，那你就當然是少很多的麻煩，但是那你過去發展得那麼好，你可以 resist 到這個 temptation 呢？那我覺得呢，有錢賺那 market upside 的時候呢，其實你沒有理由不做的。那但是問題就是去到一個什麼的情況底下你收手了，那這個就是好和最好。我覺得這個呢是一個很好的提醒，就是最好很多時候呢都是好的一個的敵人來的。當你自己呢有得咁上下好的時候呢，其實你就應該會懂得去叫停了。如果你一不叫停的時候呢，再下去呢個機會就失了。跟住之後，這個世界上啲嘢唔會永遠都係只係向上升，唔會有翻轉頭，即係唔會有跌翻落嚟。咁如果你一路好的時候，你都不懂收的時候，咁跟住落嚟咧就係個 downside 啦。我成日覺得咧呢樣嘢咧就係即係喺人身上面咧，其實都係幾啱睇嘅。就賣樓係其中一個嚇，即係我要再高價啲啊，再高價啲，高多200萬啦，我就買。咁結果有冇高多200萬咧？可能偶爾會有嘅，但亦都有一啲好大嘅情況咧，可能就嗰樣嘢咧就翻轉頭啦，就跌翻落嚟啦。咁你如果你之前唔賣，你而家想賣，你咪乜嘢都賣唔到啊！即係一樣啊，這個。佢話喺現實生活入面咧，好多人咧都唔能夠滿足而家嗰個嘅生活啦，總係咧即係期盼住啦嚇，就係要得到更加好嚇再好嘅東西。咁結果咧，於是就將本來原本已經好嘅嘢咧，嗰個機會咧都已經咧就直頭咧真係都丟埋啦。佢話所有好多人咧不滿，唔係因為佢冇好嘅機會，而係佢冇得到自己想要嘅嘢嚇。咁所以咧，其實好多時咧係需要係即係 look around， 你而家嗰個嘅嘢係咪已經係？不錯呢，這樣所以呢，剛才呢關於這個的好那個的對手呢，他說呢當別人忽視你的時候呢，就是一你是即是你是可以呢就是這個叫做什麼呢，是奮起的時候啦。那他說呢這個呢其實他說忽視你的對手呢就等於呢就是對你自己那個的事業呢就是埋下一個的炸彈，他有一天終於有一天呢就是這個的會引爆的，在你最不經意的時候呢就被你致命一擊。那麼呢對於對手呢，其實他是有一個的看法，他不可以這個的輕視你的對手，你要拿出呢就是對著強人那種的姿態的。那這個呢其實就是剛才我們說，就是他 remind 大家呢就是其實很多時候呢一個人的犯錯呢都未必是怎麼說呢，都未必是說即係一個人的失敗嚇，我應該咁樣講啦。好多時候咧，都未必是因為話你自己即係對手做咗啲咩嘅大嘅錯事，而係自己做咗一啲大嘅錯事嚇。即係自己做一啲嘅大嘅錯事咧，係俾人哋咧係乘虛而入啦，俾這個嘅俾人哋係乘虛而入。咁所以咧，其實咧自己咧唔犯錯，自己謹慎咧，係你想要成功嘅一個好重要嘅。的 rules and regulation 嚟嘅，所謂的成功咧，嗰陣時候咧，我好記得
Jimmy Lai 佢未即係未出事之前咧，我哋由以前做新聞嘅時候有訪問過佢。其實佢話咩叫成功咧？相對失敗少咁，你咪成功。失敗咧係有幾方面嗰個嘅引出嚟嘅，即係其中一個咧失敗咧好多時候咧都係嚟自於你自己，即係你自己出事。即係如果你自己唔出事嘅話咧，其實人哋好難 defeat 你。譬如 like 香港咪就係咯，即係有幾多。我都話啦，即係你東南亞四小龍嚇，新加坡啊呢啲咁樣，又個個都會想 replace， 永遠都係口入面講話好 peaceful， 但其實好多嘅競爭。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如果你自己今日唔係香港自己搞自己嘅話，其實新加坡有幾有邊度有機會可以 overcome 你咧？咁所以如果你要嘅成功，你就要 avoid 失敗，而失敗好多時咧其實嚟自你自己嘅嚇。呢、一個同埋當人哋咧忽視你嘅時候咧，即係見到你嚇，即係可能迎面行過，係招呼都未必同你好熱情去打個招呼嚇，或者招呼其他人多過招呼你，即係總言之，你會 sense 到嘅嚇。當你被忽視嘅時候咧，即係證明咗話咧，你其實你嗰個嘅成就係唔係好多啊嚇。我成日都覺得咧，即係啲人都話要打好多交道，咁我覺得其實你呢個世界上面做任何一盤嘅生意咧。都是離不開人的，即我曾經有一個很 naive 的想法，就是或者覺得以前經常都要做那麼多跟人有關的事，其實招呼人是最累的事，如果這個世界上沒那麼多人要你招呼的話， 你的世界爽很多，所有煩惱都是來自人，我也很想 avoid， 但是這件事呢就經過這兩年自己的深刻的反思之後咧，就覺得係一件好戇居嘅事。這個世界上係有邊一單生意？這個世界上有邊一樣嘢係唔同人有關？所以你同人有關嘅嘢咧，你其實先簡單嚟講，你做唔掂人，你就做唔掂事。你就先要先做好你個人嚇。你識做人就識做事，你唔識做人係乜嘢你都做唔到。咁所以咧，唔需要怕 avoid 人，而人即係你身邊的人其實是俾很多的 signal 你。如果你今日走出嚟嚇，冇乜人同你打招呼，哎、明明以前和大家很熟嘅喎，點解連招呼都冇打？咁唔係因為你做錯啲乜嘢嘢，而係因為你的成就已經不夠 shine 啦 ，OK， 即係已經不夠照啦，即係佢覺得我唔 bother 同你打招呼啊。人就係咁現實噶啦嚇，你又唔需要覺得 sad， 因為你只要知道嚇世界係咁就已經夠啦。咁如果當你一行出嚟嘅時候，連三唔識七嗰啲人咧都走嚟打招呼啊、送禮嗰啲咁樣時候咧，咁你又知道咧，其實咧你真係紅啦嚇，所以啲人咧就係嚟爆，即係嚟揾你咯嚇，嚟揾你咯。咁所以呢一個咧，所以其實人咧其實喺呢一個嘅這個世界呢，你不需要，如果你說我很社恐啊，我不想招呼人，當然這個是性格啦，我經常都覺得到一個年紀的時候呢，你其實是可以做回大部分的自己的，可能都未必做得完，可能七八成，但當你年輕你還在想的時候呢，其實有時有些事都要不幸地，其實有時啲嘢你都要勉強啊嚇，即係就算你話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同人丟，唔係好同人相處，其實都好難避免嘅，有時都要勉強下自己。但我又會覺得咧，勉強自己咧又唔需要勉強一世嘅嚇。如果一個人一世咧都勉強自己咧，咁我覺得就佢呢個生存就真係冇乜意思，即係太辛苦啦呢一生人。但係你話完全係 follow 你自己嘅 will，follow 你自己嘅 heart， 我要點樣做就點樣做咧。咁我覺得亦都係一件唔係好實際嘅事嚟嘅啊，即係咁，所以大家咧就要多啲去思考一下啦。咁同埋即係佢其中嗰樣有講啦，佢人生唔可以平凡啦嚇，即係人生係可以平凡，但係咧就係唔可以係無聊嚇，即係人生係可以平凡，但係唔可以無聊，因為即係其實忙咧同埋呢一個嘅平忙啊嚇，人生可以平凡，但係唔可以乏味啦嚇。佢話所謂嘅乏味嘅意思咧，其實就即係你成日都無所事事啊嚇。我身邊亦都有幾多朋友係咁樣樣嘅，即係即係你好睇得出，其實佢真係冇乜嘢搞啊，冇乜嘢做咯。其實人你有冇嘢做，有冇嘢搞，其實有時我覺得都係要睇自己啦。即係你話如果下下人哋機會擺過嚟，喂，我叫你去參與呢樣嘢，或者叫你去做呢樣嘢，即係其實
你一個人的成長啦，其實不應該是下下都人哋去叫你，我你為你做啲乜啦，你做啲乜啦。其實你去到一個 certain level 的時候咧，其實應該是你自己去揾一啲嘅機會。即係呢個咧就好像是我以前即係細個做新聞的時間咁樣。我細個做新聞的時候咧，都是你啱啱新記者的時候咧 ，assignment desk 一定是分好多，即係分料俾你嚇啦。喂，你要做呢樣啦，喂，你去做嗰樣啦咁樣。咁但係你做得四五年之後咧，其實你就會發覺你翻公司其實冇 assignment 俾你嘅，因為點解咧 ？assignment 俾 junior， 你應該有能力啦，你應該有自己嘅獨立性，你自己去找機會，你自己去找一些值得採訪的東西。其實即所有東西都是這樣，你人都是這樣，你說會不會下下機會是放在你面前？當然不會啦，機會是要自己製造的嘛，是不是？即你怎樣去製造機會呢？就是每一個人有不同的方法。第一，我覺得我經常都說了，煩惱是來自人，但機會都是來自人。你起碼要出去先，你出去見一下人，即是人家容易跟你 get along， 覺得喂有什麼東西我們大家可以合作。即有很多這些這樣的東西，其實機會一定是自己製造給自己，但是又不代表你製造了機會之後一定是回來，一定是回到你，所以就是你要好像插秧那樣，插十支秧，插十二支秧，最後哪一個飆出來其實你不知道的。所以這些呢就是我們所說的，就是你要令你可以平平凡凡過一生，但你不可以乏味。乏味的意思是代表是說這些什麼呢？是沒有東西學啦，沒有東西發生啦。如果你每一天都有新鮮的東西發生的話，那你的人生呢就會，即係你就會美好啦，即係你會見識多好多嘢。但係我成日都講，你要記住咧，所有一啲嘅好多時人生嘅機會咧，都唔係即係唔一定係唔會係天跌落嚟嘅嚇，即係唔係起身嗱起就有得食嘅，係一定要你自己有啲嘢你需要去製造啦嚇，你要去 create 一個 opportunity 俾自己。咁所以咧，佢都話充實嘅人生咧就係好似一場旅行一樣，你每日咧擘大隻眼都見到新鮮嘅事，而呢啲嘅新鮮事咧係會令到你咧係快樂嘅。咁頭先咧就係講開呢一個嘅新聞啦，即係有一個咧新聞係啱啱最近睇到啦，我都係一定要即係都要講一講嘅，就係記協咧就最近有一個記者會啦，咁就係指出原來香港有好幾間嘅媒體，13間，咁當然當中係有啲嘅自媒體啦，亦都有啲係網媒啦，就係佢哋嘅記者嘅個人資料咧就係被即係公開，咁喺邊度公開咧就是、Wikipedia 咧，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好即係點講咧？是一個好即你有好佢有好方便，你可以喺上面 check 到好多嘅資料。但係另一方面咧，其實佢亦都係一個俾人惡意搞破壞嘅地方，就將你好多嘅個人資料咧，就 upload 去 Wikipedia。咁其實我都受過呢啲咁樣嘅即係傷害啦嚇，即係唔完全唔關事嘅嘢，佢就 upload 上去。但係咧，其實嗰啲 upload 嗰啲人咧係。真係所謂的別有用心，很多都是大陸人嚟嘅，係有目的地去做。其實目的就是即係想係 tag 你啦嚇。咁我相信就是即係一個公器，但係就私用嚇。咁佢呢個嘅狀況咧，就是唔單止係公開個記者嘅個人資料，甚至係公開佢屋企人啦，同埋佢屋企嗰啲即係屋企人做嘢嗰啲嘅即係。colleagues 嘅資料嚇，咁如果呢樣嘢係確實咧，咁我相信都應該係確實噶啦嚇，因為即係記協已經係報警啦，同埋係即係向私隱專員公署嗰度咧就係投訴。咁呢個狀況咧其實係係好得人驚嘅，因為你香港而家呢一個嘅環境，就如果即係你所有嘢都不斷咁樣樣。惡化同你以前做開嘅嘢，哇，完全都唔一樣嘅。你有冇聽過以前記者會咁樣俾人 harass 啊？即係如果你覺得佢嘅新聞報導係唔啱嘅話，咁你可以係投訴佢啦，你甚至可以告佢添，你俾律師信佢啦。但係用啲咁樣嘅方法咧，哇，即係都係真係聞所未聞。咁阿夢翁話。香港如果要吸引翻外資，我哋係咪可以即係同啲即係外資講，喂，我哋而家唔係50年不變，係100年不變。喂，但係其實我想講咧，即係夢翁，如果而家呢個樣嘅狀況，譬如你好似話用盡唔同嘅方式 harass 記者呢啲咁樣嘅嘢都可以繼續出現嘅話咧，其實你200年都冇用，因為你根本都唔係真係嘅一國兩制嚇。即係所以我覺得咧，政府咧應該係要即係要。即係要幫下手咯，即係你真係要去
以正視聽咯。如果呢件事咧唔係咁樣係去以正視聽嘅話咧，其實你一去到外媒嗰度咧，人哋就有好多文章可以做嘅，即係有好多嘢可以 attack 你咯嚇。咁你就真係冇得揀噶啦嚇，即係你以後就真係好難翻去。即是一個成熟發展的經濟體是跟他們那些人做生意，其實你就最後就真的可能得回越南柬埔寨升即是那類咯。其實大家都知道 是大鑊的，是不是？所以我覺得或者這些這樣的狀況，不知道是不是有些人呢真的做多了啦，其實現在香港的經濟，現在香港那個的媒介其實還你說還 focal 嗎？即是已經是很 silent 的啦，有很多東西應該報的都沒有報的了，很多應該是問責的都沒有問責的了，應該要罵的都沒有罵的了，那還不夠即是過猶不及咯。我覺得如果真的要，除非你想真的香港瓜啦，如果不是呢，我覺得其實有很多東西都應該要到此為止，不可以再繼續下去，再繼續下去的話呢，這個傷害呢，即傷害就很容易的，你要那個叫做什麼，即傷害很容易，但你要將它香港回復的話呢，是很難回復回的，所以即我覺得各方人士就不要再搞了，即是不要再搞這些這樣的東西呢，即一單都嫌多咯。我今天都就是做到這裡，因為其實一路做的時候都斷了幾次，因為不斷房門不斷被人按鐘，有些人送東西上來啊這樣。好了，我們今天就談到這裡，下個星期才再跟大家再這個 YouTube Live。